好啦，OK，咁咧去到第29條啊，都係一式分解題目嚟嘅。咁啊，同學仔可以睇下啦，呢條係卷一嘅題目嚟嘅。OK，咁第4條啦，咁其實都唔係話好難嘅啫。咁但係就BC part 就要留意下啦嚇。好，咁 A part 好簡單嘅啫嚇。咁5m 減10n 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抽個5出嚟啦，就變咗 m 減2n，好簡單啦。咁 A part 好啦，咁 B 呢，咁留意啦。咁前幾條呢，我哋講過呢，就係話，喂，你話阿 Sir 啊，你見到呢頭尾都有啲疑似呢，咪可以就咁諗起呢呢一個嘅係咪啊？A 減 B 疑似，或者係 A 加 B 疑似，呢兩個是但一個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呢度唔得喎，係咪？點解呢？因為講過啊嘛，你一定要頭係一嚿嘢疑似啦，尾係一嚿嘢疑似啊嘛。咁但係你呢個尾嘅疑似好難變嘅。OK，咁喺呢度呢，就我哋首先我哋就可以諗紅色呢兩個 identities 啦，或者呢，如果諗唔得嘅，我哋冇辦法啦。見到呢啲咩意思加乜乜再加乜乜意思嘅，我哋其實可以諗恒等式啦。第二我哋可以諗就係一式分解嘅。OK， 一式分解。咁呢個一式分解點分呢？咁啊就係m 二次就係拆咗 m 同 m 啦，係咪？咁啊負6 n 二次咁6啦，咁我哋一定係拆做2同埋3噶啦。OK。咁問題就係正負擺邊嘅啫，話正負擺邊嘅啫，因為中間我哋個檢查數係咩啊？檢查數係正 mn 啊嘛，係咪？咁交叉相乘落嚟啦，乘落嚟變咗2mn 啦，咁啊3mn 啦。咁上堂教過呢個方法啊。咁我哋點樣加減乘除可以會有個正 mn，就係負正啦，啱啱？好，咁負正喎，負2n，咁即係呢度要負啦，正 3n，正 3mn 即係呢度要係正啦，所以嗰兩個括號就會呢兩個啦。得唔得？咁所以其實呢兩個括號呢，就會係呢兩個啦，咁樣啦，得唔得？咁就做完 B part 啦。OK， 好 OK， 跟住 C 啦。咁啊 C 其實就用翻 A part 同 B part 嘅答案啦。咁就好簡單嘅啫嚇。呢一個其實就會呢一個嚟㗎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太似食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會係呢一個嚟㗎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用翻 A part 同 B part 答案啦。咁啊粉紅色嘅抄翻 m 減 2n 先。OK， 跟住呢，就你會見到有樣嘢啦，呢度呢，係有個負嘅，係嘛？負 5m 加 10n， 咁同 A part 呢，呢一個正 5n 正 5m 減 10n 係有啲分別嘅。呢度又係要考埋你呢，就抽負號啦。OK， 所以其實好悶㗎，年年都係考你抽負號㗎。OK， 所以你要抽負號出嚟啦，先變咗做 5m 減 10n 咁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先至係綠色嗰個位咯，係咪啊？得唔得？咁呢一度就係A part 答案咯。A part 答案呢一度咯，照抄得啦，因為一模一樣啦嘛，已經 OK。5m 減 10n 咁樣，咁就會減5啦，同埋 m 減 2n 咁啊。咁你見到有啲咩一樣？你有啲咩啱用喺呢度？咁呢個咪啱用啦，係咪啊？啱用啦。咁就做完啦，得唔得？做完呢一條咁啊，都幾麻煩嘅嚇。咁啊，留意下啦。咁呢條就考你幾樣嘢啦。第一樣嘢考你識唔識睇唔睇到呢？就係B part 啊，特別係啊，就係用唔到呢一度嘅，用唔到呢兩個恒等式啦，要你用一式分解嘅咁樣。咁 C part 呢，就呢一度呢，就考埋你就抽負號啦。OK，咁啊，所以你發覺呢，就呢一個系列呢，就考好多你抽負號嘅概念嘅，得唔得？